其實我哋ATF 就係就係一個反恐啦。咁當然香港真正嘅反恐唔係叫 ATF 啦，因為我哋希望想有一個背景啫嚇，講一啲比較即係激情啲同埋生死之間嘅嘢。因為其實反恐同埋呢個恐怖組織其實俾人個感覺其實係幾恐怖嘅，真係，因為佢係不單止唔會唔顧自己嘅性命啦，係咪？同埋會做一啲影響成個社會嘅治安，即係幾嚴重嘅嘢。咁所以其實呢個驚鳥嘅組織亦都係類似呢樣嘢咯，嚇係。所以我哋一定要精密去調查完，同埋我哋有我哋嘅行動組去破呢個案係。其實我樣係好叛徒嘅，係啊，所以咧呢套戲呢，就會改咗名叫做叛徒。咁但係如果大家真係想知道呢套戲邊一個叛徒呢，其實都有競猜遊戲嚟嘅。我諗都一個係幾特別同埋幾令到觀眾投入嘅戲種嚟嘅，因為我哋好少有一單 case 出之後，其實呢個驚料出之後呢，就一路去到差唔多去到結局都係講緊呢單 case 嘅。咁呢個過程裏邊其實有好多嘅角色啦。都好似叛徒咁嘅，裏邊有好多 case，所以我都好期待，因為我自己都未睇過即係製成品。